好，弟兄姊妹晚安。感恩我哋能夠咧，又可以有晚上嘅查經班，我哋一齊先禱告。天父，我哋將今晚嘅查經班咧仰望你。我哋嚟到第15章13節，我哋呢一位主係嗰一位使到人有盼望嘅神，幫助我哋都能夠真係掌握保羅喺第14、15章喺教會多元文化。唔同嘅民族點樣能夠因為福音、因為耶穌基督而嚟到有一個嘅共融，一齊嘅同心，可以嚟到去為着保羅嘅宣教、神嘅國度咁樣嚟到擴展。今晚我哋再仔細去睇13節之後嘅經文，求主幫助我哋，又可以睇到咧，使徒保羅嘅一啲相當具體嘅佢嘅行程嘅分享，又讓我哋咧能夠對使徒佢嘅傳道嘅職涯又有一定嘅了解。多謝你俾我哋有佢嘅分享，留到今日，我哋喺唔同嘅世界嘅教會都能夠可以讀到。我哋多謝主，求你帶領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15章好清楚係緊接14章咧，唔好批判之餘咧，係要作為一個堅固嘅人。堅固當然就係內心係成熟、係成長，係嗰個內心裏邊有一個同理心，係有一個為別人設想。所以堅固嘅人咧，就係一個會留心、會敏銳別人需要。咁所以咧，堅固嘅人咧，就唔係自己去好堅自己咧就將自己嘅自由咧放得相當大，而咧忘記咗咧可能有一啲所謂弱勢咧，就係相對喺信心上邊咧未能夠同步咁樣嚟到去成長嘅，總係有一啲嘅可能執着啦，可能係一啲迷思啦，有一啲嘅包袱啦，有一啲嘅傳統啦。所以保羅用猶太人同外邦人佢哋嗰個好明顯嘅差異咧，關乎到一啲嘅食物嘅差異啦，一啲嘅節期嘅差異咧，咁明顯就咁擺埋一齊咧係一個衝突嚟嘅。但係正正就係你唔能夠避免。咁點樣能夠可以喺多元嘅文化體系底下，而能夠謀求到一個合一咧？相信就係嗰個心靈上邊咧，有呢一種咁樣嘅保羅嘅教導，就係我哋自認為堅固嘅人咧，就要擔待啊，所以係有擔當。一個成熟嘅人咧，係應該喺教會裏邊有擔當，係應該咧睇呢個係屬靈嘅家，睇其他弟兄姊妹咧都係自己嘅靈魂嘅骨肉之親，咁就彼此有一個嘅欣賞啦、接待啦，而唔係用一種嘅批評啦、論斷啦，咁樣嚟到去彼此有一種嘅從心靈裏邊開始對立，去到白熱化就係去到表面嘅都面阻阻，咁樣就唔係聖經嗰個嘅教導。有時相對於羅馬帝國咧。因為明刀明槍嘛，因為話唔準信耶穌，唔準拜真神，要拜嗰啲其他嘅假神。相對你嚟得容易啲咧，你拒絕唔接受但係咧自己嘅弟兄姊妹咧，大家都係嚟自唔同嘅傳統咧、文化咧，咁就容易有時呢啲好少嘅嘢咧，就引發變成好大嘅衝突。其實真係相對唔係真理嚟講咧，係相當少嘅。所以14、15章咧，都係講一啲好次要同真理完全拉唔上關係嘅，係大家嘅唔同嘅做法，對一件事情嘅嗰個嘅研判嗰啲唔影響嗰個嘅得救同埋永恆永生同埋對神嘅嗰個敬拜嘅。咁所以咧，有時呢啲先嚟得咧難堪啊！呢啲先至容易引發嗰種嘅分裂啦、爭論啦。咁所以呢兩章聖經其實真係好寶貴。使徒保羅講咗8章關於救恩，點樣能夠獲得，乜嘢人可以白白嘅得救。但係咧，去到14、15章咧，就用咗2章嚟到講到咧
點樣能夠對彼此嘅唔同嘅差異係有一個嘅接納咧？咁所以好寶貴。我亦都更加反面咁樣印證咧，使徒保羅咧佢係咁衝去傳福音宣教咧，但係佢都會留意咧教會點樣能夠處理大家喺嗰個嘅咁唔同嘅文化而一齊聚會底下咧，點樣能夠有一個彼此嘅和諧咧？嗰個大原則咧，相信就係呢一個擔待啦，就係咧有主耶穌嗰個嘅成熟嘅佢嗰個擔當，佢嗰個嘅擺低自己啦。嗱咁所以咧，我哋嚟到去第七節重新睇翻第二個段落咧，咁我哋就今日其實集中係13節打後，保羅咧喺呢度咧有一個嘅祈禱啦。咁去到15章嘅結尾咧，又再包多一個禱告嘅。咁所以咧，阿保羅佢都係好想喺講完一啲小嘅段落之前咧，就好快就要為弟兄姊妹嗰個合一嗰個嘅彼此嘅同心咧嚟到去禱告。咁我哋睇睇第七節開始啊。咁我嘅 PowerPoint 對上一次有啲我哋要留意嘅。咁呢個係4章嘅17節，咁就係關乎到神嘅國度，因為14章嘅17節唔係4章，14章嘅17節嗰個嘅就係因為神嘅國唔係在乎飲食，係講緊嗰啲嘅即係關乎禮儀啊，關乎到猶太人嘅嗰個嘅律例啊，嗰啲嘅儀式啊等等啦。所以嗰個飲食唔係普通嘅自助餐啊，或者普通嘅食物咁簡單，而係關乎到呢啲禮儀咧，呢啲嘅傳統咧，呢啲咁多年嘅文化傳統咧，喺保羅嘅眼中，耶穌嚟咗呢個世界咧，所有嘢都要更新，所有嘢咧都要用個新嘅眼光去睇。所以猶太人咧要慢慢明白，哇！就算你做足晒嗰啲飲食條例咧，如果你冇咗耶穌，冇咗救恩咧，一切嘅飲食喺神嘅眼中都係唔得嘅。所以神嘅國咧係在乎嘅內在生命嘅更新。所以神嘅國係在乎公義、和平、聖靈裏面嘅喜樂。要喺呢幾樣上邊咧去服侍基督。所以14章嘅17節係一個好重要嘅嗰個嘅整全嘅段落。然之後咧15章咧就係點樣能夠喺實際嘅生活咧，讓呢一個咁抽象嘅神嘅國，我哋嗰個追求咧喺實際嘅生活聚會裏邊咧，人同人之間嘅相處上面咧，就展現呢一個神嘅國度嘅胸襟啦，同埋內在生命。咁所以咧可以話14章嘅17節係非常重要嘅鑰節啦。大家如果有時間真係要背熟嗰個上下文同埋嗰個分析。咁咧神嘅國度就係嗰個嘅神國度嘅價值。基督徒咧就要擔待有呢個咁嘅責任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啦，就係當我哋15章做一個有擔待嘅人咧，咁我哋就會明白原來其實我哋就追求緊神嘅國度嗰個嘅屬靈嘅價值觀啦。係啦，咁所以呢個話俾我哋知就係神嘅國重視嘅係和平啦，同埋造就別人啦。所以強者係有責任咧，唔堅持自己嘅自由。強者證明就係佢對真理應該有一個融會貫通，應該對人係有一個包容接納，因為佢更深嘅認識就係因為基督接納佢呢個罪人，以致我哋能夠咧不斷嘅認識真理，成長，以致我哋成為一個神眼中喜悅嘅屬靈人。咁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指標，一個屬靈人、堅固人咧，就係唔堅持自己嘅自由，願意因為別人嘅緣故咧嚟到去放低，以致咧不求自己嘅喜悅，求基督得到榮耀，係啦。咁所以咧15章就係呢一度嘅嗰個嘅意思。係啦，呢啲我哋上一個禮拜講咗，咁幫大家溫翻少少啦，係啦，所以擔待就係唔求自己嘅喜悅，終極嘅盼望嗰個嘅榜樣咧就係學效基督啦，係啦，咁咧我哋睇一睇第7節開始啦，係啦，呢個15章4節咧，嗱呢啲我哋講過啦，係啦，呢啲我哋提咗啦，係啦，咁咧就開始去到呢一個嘅關乎到
呢一個嘅保羅嘅祈禱之前咧就第7節開始啦。所以你們要彼此接納，咁呢個就係上文耶穌就係嗰個榜樣啦。因為耶穌都係一心一口榮耀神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嚟到去好似保羅嘅教導咁樣啦，彼此能夠接納，即係話無論自認強者，抑或係弱者，都要彼此嘅接納如同基督接納你們一樣，使到榮耀歸於神，係啦。基督係點樣接納我哋、拯救我哋？知道我哋嘅軟弱、我哋嘅犯罪、我哋對神嘅嗰個遠離我哋嗰個拒絕但係基督都慢慢引導我哋明白福音得救。咁所以咧，我哋對其他人咧都要有呢一種心靈裏面嘅接納。呢個係好唔容易學習嘅因為要從心裏面接納。首先你就要有一種唔好有色眼鏡，唔好有自己嘅先入為主，更加唔好有一個咧自己好難除去嘅嗰個成見嗰個嘅對佢嘅嗰個觀感好難你當係一個新嘅人乜嘢嘅包袱都冇，其實好難嘅。咁所以我哋就要不斷咧喺基督接納我哋嘅呢一個嘅思想底下。呢一個咁樣嘅屬靈嘅操練底下咧，我哋就去學習接納其他人即係我哋應該要睇到，如果我哋有永恆嘅眼光去睇到我哋自己喺神面前嗰個嘅本相內心，咁我哋就明白呢個接納係幾咁偉大，係幾咁嘅無條件係幾咁嘅愛嘅深度。咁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用呢一種咁樣嘅愛咧嚟到去接納其他嘅人當然唔係話我哋一定要同佢一樣嘅意見可以係好唔同嘅意見，但係要接納咯。咁所以呢個功課係一生要學習咯。當然啦，如果係我哋經常都有呢個嘅 mindset， 我哋常常都係被主接納嘅救恩嘅愛嘅感動咧，咁我哋相對其他人嘅接納咧，又容易放低，又容易咧學得好，又容易咧伸出我哋嘅嗰個嘅心靈嚟到去即係接納別人咯。如果我哋一路都從我哋自己嘅角度去睇嗰個對錯，內心嗰把尺咧，永遠唔夠基督嘅接納嗰度嚟得夠寬大咯。咁所以呢啲都係大家一生要學習嘅功課嚟嘅尤其是我哋要有效去傳福音，去經歷聖靈嘅同在咧。咁呢個就係必須我哋內心唔好有一個偏見，唔好有一種嘅即係幾重嘅內心嘅嗰個嘅成見同埋包袱咯。咁第8節，我說基督係為神真理作咗受割禮人嘅執事，要證實所應許列祖的話，並叫外邦人。咁呢個第8節就係講到基督係擔待神嘅選民，為着神嘅應許能夠兌現，能夠成就。因為基督嘅犧牲，整個舊約嘅猶太摩西嘅子孫、亞伯拉罕嘅子孫、以色列屬神嘅子民咧，都能夠被接納、被拯救所以有敬虔嘅真係有嗰個屬靈嘅眼光嘅猶太人咧，就可以得救。例如保羅就係一個明明顯顯嘅例子咧。一個本來被猶太教本來係一個好好嘅律法能夠去經歷神嘅，但係點不知咧，當慢慢成為咗一個枷鎖，成為咗個包袱嘅時候咧，連保羅自己咧都俾呢個包袱包圍住佢成為咗一個律法嘅專家。不過咧就係去對其他嘅，尤其是係外邦人咧嚟到去攻擊同埋咧嚟到去詆毀呢一位嘅造物主，呢一位嘅耶穌咁所以原來喺基督裏邊咧佢嘅出現原來係為咗成就神過去喺舊約向列祖嘅應許。咁所以咧基督就係對猶太人係有一個嘅擔待，係有一個嘅接納，係有一個咁樣嘅犧牲咁所以呢度咧保羅就講咗咧
我哋點解要學習基督咧？正係因為耶穌基督係為咗神嘅永恆救恩能夠兌現咧，佢成為真係用佢嘅生命咧去擔待人類嘅罪去用佢嘅生命嚟到使到神嘅應許咧可以真係生效同埋兌現第9節咧就講外邦人啦，所以你睇到保羅嗰個眼光咧，佢嘅心係咁平衡嘅。原來有基督對基督有一個咁全面嘅認識咧，佢再唔係企喺一個即係有偏見嘅有 bias 嘅嗰個嘅立場啦。佢企喺一個使徒嘅身份去睇呢一個救恩帶嚟嘅，對猶太人原來係一個應許嘅兌現，係神冇改變佢對猶太人嗰個嘅恩典嘅約嗰個嘅 fulfill 咁但係對外邦人咧，保羅就話俾我哋知咧，原來神從來冇偏待猶太人而且外邦人咧都喺佢嘅救恩裏邊嘅所以保羅其實係好詫異神嘅偉大因為保羅自己咧越嚟越感受到佢成為外邦人嘅使徒嘅身份嘅尊貴一個拉比，一個法利賽人，一個咁嬲外邦人，隨隨便便就話自己可以信耶穌，就可以得到神嘅永恆救恩，對保羅嚟講係好難接受嘅。但係當佢明白咗耶穌原來喺十字架嘅救恩，原來外邦人都有份嘅，原來萬民都可以因為耶穌而得救嘅，而稱義嘅，而成為亞伯拉罕嘅屬靈嘅子孫嘅。咁所以保羅其實好詫異，好讚嘆神嘅永恆計劃嘅。我哋讀過嘅11章啦，第8章啦，都睇到保羅咧對永恆救恩嗰個讚嘆，對造物主嘅智慧救恩嘅設計，耶穌嘅成就帶嚟嘅嗰個嘅讚嘆。留意下第9節，佢話並叫外邦人因他的憐憫榮耀神。咁呢個就係我哋外邦人咧，保羅一而再用嘅嗰個形容詞，就係神嘅諸般憐憫咧，使到我哋外邦人咧能夠得救所以用呢個角度咧，猶太人就唔好自恃自己係神嘅選民啦，都係蒙恩嘅。咁外邦人咧，我哋就分外感受到本來不配，本來係野橄欖嘅嗰個例子我哋而家咧能夠被接上嗰個豐盛嘅嗰個本源，就係神嘅國度裏邊咧，亞伯拉罕嘅呢個源頭咧，咁我哋就應該要感受到所以任何基督徒咧應該要感受到憐憫。初信嘅時候唔覺得唔緊要，因為有啲人咧可能咧佢慢慢即係唔同嘅角度、唔同嘅切入點咁樣信主有啲人可能上係一啲例子一啲嘅見證嘉賓一啲嘅感動位等等。但係每個基督徒要自己嘅生命穩固咧，必須感受到神對你對我嘅憐憫我哋係蒙憐憫嘅呢個蒙憐憫咧唔係施捨，係神好大永恆嘅愛對我哋每一個。所以每一個基督徒如果越成長咧，越感受到自己嗰個身份嘅尊貴係造物主創造永恆嘅真神嚟到去將我哋拯救，係用佢諸般嘅憐憫諸般嘅憐憫，即係話呢個憐憫咧係可以涵蓋任何一個人，就算我哋感覺自己係幾差幾地底泥都好啦，喺神嘅憐憫底下咧，我哋都可以有一個身份嘅改換咯。所以呢個咧係好緊要嘅，係啦。所以係因為神嘅憐憫咧去榮耀神。跟住咧，保羅又引聖經啦，如經上所記，因此我要在外邦中稱讚你，歌頌你的名。咁呢個明顯就係大衛佢喺詩篇嘅18篇咧對神嘅嗰個讚頌，即係話嗰啲唔係奉割禮嘅，當時佢嘅外邦人其實就係迦南嗰啲嘅外族啫佢冇諗到有中國人、有美國人、有歐洲人、有保羅嘅時候嘅希臘人，因為嗰陣時去唔到咁遠啦。但係喺永恆嘅裏邊咧，神已經感動大衛
提到咧將來外邦人都要嚟到去稱讚主嘅。跟住第10節你哋外邦人當與主的百姓一同歡樂。咁呢個係摩西佢嘅32篇嘅嗰篇詩歌咧，嚟到去講到神嗰個嘅救恩喺呢一班嘅選民，佢哋準備入迦南啦。將來咧佢哋成為好似一個示範單位，叫萬民咧都同猶太人一樣嘅去敬拜神，一同嘅同神嘅選民咧嚟到歡樂。跟住咧第11節又說：外邦啊，你們當讚美主；萬民啊，你們都當頌讚他。呢個係117篇啦，詩篇。跟住仲有啦，12節又有以賽亞說：將來有耶西的根，就是那興起來要治理外邦的。外邦人要仰望他。咁不如我哋就揭揭呢一個嘅以賽亞書嘅11章啦。呢篇嘅彌賽亞嘅詩歌啊，以賽亞書嘅11章係啦。咁咧我哋可以睇多少少呢一段經文啦，都係重要嘅話。佢話從耶西嘅本，嗰個本字咧就係個樹墩啊，即係嗰個斬咗個樹嗰啲樹幹留低嘅嗰個咪墩咯，打墩嗰個墩啦，就係樹墩。嗰個木字斬咗上面嘅頭咧就係個墩啦。樹墩必發一條從他根生的枝子，必結果實。耶和華的靈必住在他身上。呢度提到嘅係將來嗰一位彌賽亞啦。就是使他有智慧和聰明的靈，謀略和能力的靈，知識和敬畏耶和華的靈。他必以敬畏耶和華為樂，行審判。呢度話不憑耳聞，不憑眼見，斷是非也不憑耳聞，卻要以公義審判貧窮人，以正直判斷世上的謙卑人，以口中的杖擊打世界，以嘴裏的氣殺戮惡人。當然唔係講緊好似放嗰啲飛劍等等嗰啲啦，而係講緊佢嘅教導，佢嘅公義嘅嗰個嘅言行。公義必當他的腰帶，即係腰帶即係束腰嘅，讓人咧有力嘅一個公義嘅人行出嚟，就係自然俾人感覺到有嗰個嘅威信。因為佢行事係公義正直啦。咁呢啲我諗我哋大家都會明白噶啦。呢度話俾我哋知咧，信實必當他脅下嘅帶子，脅下嘅帶子即係可能就係綁住個心口啊。我唔知道古代嘅人佢點樣着衫，因為都係寬鬆嘅嗰啲袍啦咁樣嚇。咁所以可能咁嘅描述都係俾佢能夠行事為人，俾人見到佢嘅誠信、佢嘅公義、佢嘅真實。好似啱啱最近嗰個駐嗰個嘅天津嘅嗰個代辦嗰個主任咁嚇，喺度炫耀原來咧係貪污嘅咁就唔係誠信真實咯。如果係事實嘅咁就真係犯咗法咯。因為公務員一來你要申報啦，你唔申報咧上司唔知而你做咗食用咗咧就唔得咯。咁呢度跟住嗱，我哋下邊睇下邊咧，我哋可能都要睇快少少啦。我哋揭翻去後邊啲咁多咧，咁就保羅所講嘅關乎到呢一段外邦人要稱讚就係第11章嘅第10節咁咧就我哋睇睇啦。佢話第10節，到那日耶西的根立作萬民的大旗，外邦人必尋求他，他安息之所大有榮耀。係啦，當那日主必二次伸手救回自己百姓中所餘剩的，就是在亞述、埃及、巴剔羅、古實、以蘭、示拿、哈馬並眾海島所剩下的。呢度提到咧，好似將來咧係會有一個日子咧，外邦嘅人係要尋求神嘅。係要嚟到去咧，睇到呢一位耶西之根成為咗嗰個嘅好似一個好重要嘅中心點嘅，因為萬民嘅大旗豎起咗
咁即係話萬民都要流歸呢一個嘅管治呢一個嘅君王嘅嗰個嘅轄管嗰個嘅國度。咁呢個係萬民將來咧，咁呢度係咪真係講緊將來嘅千禧年耶路撒冷嘅地上政權咧？咁如果字面就係咯，就係耶西之根咧，將來就係咁樣嚟到去立作萬民要流向、要歸向嘅嗰個嘅所在咯。咁呢度就再一次出現咧，外邦人要尋求、要歡呼咁保羅就直接將呢一段改為係外邦人咧都要嚟到去向主歡呼啊！咁嗱，我哋翻嚟羅馬書呢一段啦，係啦，外邦人就要仰望神啦，係啦，咁所以第13節就係總結咗兩個嘅民族，猶太人，即係泛指係神嘅選民，同神有摩西之約嘅關係嘅選民無論保羅嘅年代或者耶穌嘅年代等等。咁另外保羅咧引述咗4段嘅舊約嘅經文嚟到去講述，原來喺舊約已經有萬民可以得救，萬民喺救恩神嘅計劃裏面嘅咁樣嘅記載，咁樣嘅預言。咁即係話咧其實好簡單啫。保羅嘅意思就係話，大家其實都係蒙恩，大家都喺救恩裏邊，大家都係喺耶穌嗰個嘅拯救裏邊嚟到成為教會，成為弟兄姊妹。所以就算個文化，就算嗰個傳統有幾大嘅差異都好咧，喺救恩裏邊咧，大家應該睇呢個係最緊要嘅合一嘅嗰個基礎咯。所以能夠合一唔係我哋去促成嘅，係耶穌嘅救恩使到我哋已經合一噶啦。咁但係當我哋去實踐呢個合一嘅時候咧，咁就係我哋需要學習彼此嘅接納啦。咁呢個就係保羅喺13節嗰度嘅祈禱啦。第7節嘅嗰個彼此嘅接納啦。咁所以保羅係好透徹咁樣引聖經。咁你諗下引咗4段咧，咁即係話猶太人你唔好懶叻喎。神喺舊約、喺詩篇、喺申命記、喺以賽亞書就已經咁樣嚟到去預言嘅時候咧，即係話神嘅心胸比猶太人、比嗰啲嘅律法嘅條例更加嘅寬廣廣大，因為律法都係神頒布嘅，不過人自己越嚟越窄，以為只係猶太人嘅專利，其實就唔係咯。咁所以咧，保羅咁樣引述咁大段嘅經文，講外邦人蒙恩咧，講外邦人將來要投靠神咧，咁所以而家猶太人望到嘅可能就係嚟自唔同嘅歐洲嘅民族，有帖撒羅尼迦啦，有希臘啦、馬其頓啦，有比利亞啦，有亞洲嘅有特比啦，提摩太就特比人啦，有路斯德啦，咁呢啲唔同嘅城市嘅歐洲、亞洲嘅呢啲嘅人咧，咁樣嚟到去喺羅馬嘅教會，輾轉猶太人又喺羅馬嘅教會一齊聚會，咁我哋就分外要學習彼此嘅接納、彼此嘅相愛咯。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寶貴嘅教會合一嘅一個教導嘅一個倫理嘅勉勵同埋關係。重點仍然唔係有相親相愛咁簡單，而係大家要喺一個合一裏邊去支持萬民嘅宣教。呢個先至係羅馬書嘅最重要嘅大前提咯。係啦，咁跟住咧13節呢個經文咧，真係我哋一齊要去研究一下裏邊嘅嗰個嘅意思。13節係啦，呢度講咗啦，保羅引咗4段嘅舊約聖經啦，詩篇18篇係啦。咁今晚我會俾翻個 PowerPoint 大家噶啦，所以大家未必需要抄噶啦。證明外邦人也要讚美神，同猶太人同蒙憐憫。所以詩篇嘅117篇，以賽亞書嘅11章。都係咁樣嚟到去印證咗神對猶太人嘅嗰個嘅接納，同埋對外邦人嘅憐憫。所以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7到第13節就係呢一個嘅彼此接納，將倫理嘅勸勉就係呢個接納啦。
奠基喺救恩嘅歷史裏邊。既然神接納外邦人，咁問題就係點解猶太人唔接納外邦人咧？教會點能夠分裂咧？咁13節咧就係彼此嘅同心喎。但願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將諸般的喜樂平安充滿你們的心，使你們藉着聖靈的能力大有盼望。咁我哋可以呢度我引翻中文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睇呢一節聖經好重要，就係原來盼望嘅源頭唔係嗰個環境唔係嗰個我哋認為好嘅環境，我哋咪能夠咯。但係其實唔係，真正嘅源頭係嚟自神。呢一度嘅希臘文咧好特別嘅喎，少少特別啦因為我已經唔係太熟啦。咁俾大家望一望啦。盼望之神隔離嗰啲雞腸咧，其實係希臘文嚟嘅。就係話俾我哋知咧，好特別嘅。呢個 O 啦，呢個 Theos 咧 ，Theos 就係神啦。跟住下邊嗰個就盼望嗰個字啦。好特別就係呢一位神，跟住就係盼望咁嘅意思嘅啫喎。所以盼望之神咧，就係呢一位神盼望咁就盼望形容佢，即係話神嘅嗰個嘅屬性。今次保羅就強調咧，佢唔係愛，佢係盼望所以個嚴格嚟講就係唔係使人有盼望喎，而係如果原文咧就係盼望之神。因為你哋嘅信就將諸般嘅喜樂平安充滿你哋嘅心靈。所以原來咧唔係但願使人有盼望喎。嚴格就係盼望嘅神，因為你哋嘅信咧就將諸般嘅喜樂平安充滿你哋嘅心。原來我哋信呢一位神，點解會令到我哋有盼望咧？原來佢就係盼望啦。原來呢一位神盼望咁嘅意思喎。保羅好特別嘅所以原來神嘅永恆屬性咧，可以係咁豐富嘅，又係呢一位神佢係愛咁所以神就是愛啦。約翰一書嘅4章19節啦。咁就呢一位神係信實嘅咁即係其實係好奇妙。呢位造物主咧，佢嗰個全然嘅豐盛啦，所以呢度就俾我哋又有一個咁樣嘅眼光原來呢一位神，所以我哋永遠喺神裏邊咧就有盼望永遠幾時我哋好失落、好低谷，我哋要想翻神，佢就係盼望啦。咁如果我哋識呢個希臘文咧，都幾好喎。保羅話呢位神因為係一個 article 單數嚟噶嘛，呢一位嘅主，呢一位嘅神Theos 就係神啦。佢就係盼望啦。咁意思喎，就唔係話我哋希望佢將盼望俾我哋啦咁樣所以使人有盼望咧，係我哋能夠明白啦。所以其實神就係盼望啦，所以我哋嘅信投向佢咧，我哋就有盼望啦。咁所以其實咁解都啱嘅。中文嘅翻譯都冇錯嘅。就係但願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將諸般嘅喜樂平安。諸般嘅係點樣諸般咧？點樣多樣化咧？點樣喺我哋唔同嘅 occasions 咧，我哋唔同嘅處境咧，嚟到使到我哋有喜樂平安咧？大家嘅處境唔同嘅，我哋今年嘅處境可能同10年前嘅處境已經唔同啦。你做大姐仔嘅時候未生 BB 嘅處境咧都唔同咗啦。你而家做奶奶、做婆婆啦，嗰個處境都唔同咗所以人生有唔同嘅處境係啦。而家我哋啲仔女大啦，開始空巢啦，個處境又唔同咗噶咯喎。你而家即係你諗下細個嘅時候我哋星期一咧就時時同阿明仔嗰時佢讀幼稚園啊嘛就搭車由元朗搭去屯門啊嘛。咁個禮拜一嘅指定嘅娛樂就係要陪佢噶啦嘛咁但係而家大咗咧，你想同佢旅行唔好意思佢要自己揾朋友去咁你要明白大家唔同嘅處境噶啦你一定要接受嘅。咁所以原來諸般嘅喜樂平安原來喺神嘅裏邊咧係有諸般嘅喜樂平安係要用信心去支取嘅。所以有時大家咧安靜喺自己，我唔知邊度係你自己嗰個嘅所謂樹窿啦所謂你嘅安全嘅地方，得你一個人咧，你眯埋眼默想神，
同神咧好似傾密偈咁樣，甚至乎你有意識地去諗翻你嘅童年啊、你嘅成長啊、等等咧，同神好似一路高呼翻嗰啲嘅你嗰個以前嘅日子啊，尤其是我哋而家年紀大咧。細路仔嘅時候嗰啲歷歷在目噶嘛，咁你可以翻去今次咧，即係嗰時你冇神噶嘛，而家你有神啊嘛，你就同神一齊翻去咧，好甜蜜噶喎，好讓你嘅信心咧能夠增長嘅。保羅話俾我哋知，當你嘅信心咁樣運作嘅時候咧，當你唔急躁、唔急功近利，咁樣嚟到慢慢去沉醉翻喺神嘅裏邊咧，得到嘅，因為佢係盼望嘅神啊嘛。佢就會將原來盼望係帶嚟咩咧？帶嚟嘅係喜樂平安喎。盼望帶嚟嘅係喜樂平安，即係話你嘅心靈咧充滿咗一份嘅肯定，充滿咗一份嘅對未來嘅嗰個嘅安全感喎。咁所以咧呢一個喜樂平安咧充滿咗就喺我哋嘅心靈啦。所以一定係喺個心靈裏邊咧油然而生嘅嗰種嘅喜樂。嗰份嘅平安以致咧，我哋能夠大有盼望所以大有盼望嘅人咧，其實就係內心好有嗰份嘅平安滿足，係啦。跟住咧呢度話咧，當我哋嘅信心藉住乜嘢咧？藉住聖靈嘅能力所以我就做咗少少分析啦。嗰個源頭盼望嘅源頭係神，所以唔係環境，唔係環境改變你就有平安。係嘅，表面係嘅，但係聖經往往話俾我哋知咧，聖經所應許嘅就係，就算你未有嗰個環境嘅改變但係已經有平安，因為神嘅出人意外嘅平安咧，已經進駐嗰個字咧係嗰啲軍隊駐軍進駐呢個腓立比書4章啦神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邊。保守就係嗰個駐軍啦，即係解放軍香港嘅駐軍咁就令到我哋咧，當然我哋冇打仗咧，所以我哋唔驚咯如果你係一個戰亂嘅國家，哇！而家嗰啲軍隊好強大嘅嚟到進駐咧咁你有平安啦，咁我哋明白啦。咁所以原來我哋親近神咧，嗰個源頭就係平安，就係盼望，就係喜樂，所以。環境固然係有幫助啦，但係有時環境都未改變咧，我哋已經先得到平安咯。譬如我有嘅例子就係衛斯理約翰啦，咁咧佢嗰陣時咧就係開始咧佢都出名啦，佢開始咧嚟到去即係學習啦。嗰陣時你係傳道咁佢咧就有一次搭船咧係好大風大浪，因為啲帆船啊嘛，唔係今日嗰啲遊輪啊嘛。遊輪嗰啲好強大嘅颶風我哋都會驚，都會懼怕啦。但係當時咧，佢真係好驚。但係好奇怪喎，佢見到一班清教徒咧，好安靜喺度咧，隻船係搖得好緊要。見到一班嘅清教徒嘅弟兄姊妹喺度好平靜咁樣唱聖詩喎。哇！點解佢係基督徒？點解佢冇嘅咧？咁咁佢返到英國之後咧，真係認真嘅去尋求咧。咁佢就後來佢又話得到一個 second blessing，就係一個嘅滿足嘅喜樂平安咁當然就係佢慢慢揾翻神喺個生命裏邊嘅嗰個嘅關係等等啦。咁以至於將來咧後來咧，佢就真係將自己完全嘅委身咧做一個好出名嘅佈道家傳道人啦。呢一位衛斯理約翰後來就創辦咗呢一個衛理公會等等啦。咁就引發17世紀嘅大復興啦，美國、英國嘅大復興啦，係啦。咁但係佢就係冇經歷到嗰份平安咁呢度話俾我哋知咧，原來13節呢個應許嚟㗎所以呢個聖經我哋要背熟佢，我哋要常常咧喺盼望嘅神裏邊嚟到去揾我哋自己嘅定位，揾我哋自己嘅心靈嘅嗰個力量，以至我哋裏邊有力量咧。我哋就得到咧嗰個嘅平安啦。咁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又好特別喎。琴日咧就同咧我哋喺辦公室咧同啲同事咧同工咧行政同工咧咁傾開偈。
講開即係安息禮拜，因為我哋要準備嗰啲程序表啊嘛。咁講開，哎呀，我哋都要好快要做定自己嗰啲寫定嗰啲詩歌啊，唱咩歌啊咁講笑咁樣嚇，講下咧就講到死亡啊。咁我就講話上一次我嗰本書咧，好厚嗰本書，就係嗰個嘅精神科醫生，佢正式出嚟做醫生嘅時候嗰個經歷，就話咧有一個女病人服藥過度昏迷，好似係死咁樣嘛。咁咧就第二朝咧，居然間咧醫生見佢醒翻，跟住佢令到個醫生感到奇怪同埋震驚嘅就係呢個女病人講話，你尋晚同我嘅同學，即係送我嚟醫院嘅嗰個同學嗰個嘅對話，同埋醫生你條胎有嗰啲茄汁啊，呢個女病人係昏迷咗嘅，佢能夠講到啊嘛。咁就嗰本書咧就係呢個醫生佢嘅呢一次嘅經歷，後來成為佢50年咧去研究到底生命嗰個死亡係點嘅咧，人有冇靈魂咧，係咪真係會經歷到靈界咧咁啊？咁我哋一路講嘅時候咧，同工又好有趣，好有興趣喎。咁我本書唔得啊，因為咧我拎去圖書館續借咧，哇冇辦法啦，原來有好多人跟住借，冇得續借，就要即刻還翻俾圖書館，咁就又要再重新等啦咁嚇。好多人對靈界好有興趣喎，似乎好多人都未信耶穌喎。咁我哋咁樣講完啦，點知行出去3樓嘅出面嘅嗰個客廳咧，有一個嘅我哋都起初唔知佢係信主嘅一位嘅家長咧，就帶小朋友嚟學前嘅嗰啲嘅訓練啦。咁佢聽到我哋講嘢喎，咁就同我哋講話要加入喎。係啊，我哋真係有個經歷咧，佢嘅嫲嫲咧喺屯門醫院100歲嘅時候就話咧嗰啲家人圍住佢，佢已經係即係好老啦。係自然嘅病咁樣，咁佢話你哋唔使擔心我啦，我見到光啊，我見到一個白衣嘅嚟帶我走我見到一個好光嘅地方啊，咁咧佢好開心地咧，好平靜咁樣離開喎，因為佢哋成家都信主嘅。原來呢個嘅婆婆咧80幾歲嘅時間咧係未信嘅喎，原來佢係經常見到靈界嘅喎。係嗰啲污穢嘅靈，嗰啲靈界，即係嗰啲邪靈嗰啲喎，嗰啲鬼喎。但係後來咧，唔知咩原因咧，佢信主喎。佢話佢以後就冇再見到嗰啲嘢啦。反而咧，佢話佢即係有時就會見到呢啲嘅天堂啊，見到呢啲靈界喎，係好安詳、好平安咁樣咧，咁樣離開，咁樣帶住微笑咁樣進入永恆喎。咁呢個姊妹咧就好高興咁同我哋分享喎，因為我哋冇諗過佢會聽到我哋講嘢咁喺房裏邊咁所以咧原來又好特別嘅經歷咯。我哋一路都唔知呢一位家長原來係信主嘅，係咯。咁所以俾我哋見到咧，保羅呢個應許嘅禱告咧，真係可以兌現嘅。基督徒，我哋今日講緊嘅喺呢一段經文咧，整段嘅一到第13節咧，都係回應14章。神嘅國度係點運作嘅咧？神嘅國度嘅子民咧，係講緊公義、和平、聖靈裏邊嘅喜樂，唔係追求外表，唔係要自己做100分，神先至拯救我哋唔係，而係神俾我哋有呢個新生命咧，呢個新生命就要流露出嚟，就係要將神嘅救恩嘅愛展現喺我哋嘅公義嘅人生。喺我哋一個平安嘅人生，即係和睦嘅人生，同埋喜樂嘅人生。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好實在，你就喺神嘅教會就係國度啦。所以神嘅教會就係應該展現合一、展現愛、展現接納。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保羅就做咗一個嘅少少嘅總結，就用一個禱告、一個祝願一個嘅渴慕，我哋能夠經驗盼望嘅神俾我哋嘅嗰個信心，信心帶嚟嘅就係我哋能夠咧有諸般嘅喜樂，諸般嘅令我哋滿足嘅，令我哋能夠咧感受人生唔係一種嘅重擔嘅。當然會辛苦啦，每個階段都會有唔同辛苦啦尋日又有啲唔好嘅新聞，一對70幾歲嘅夫婦喺酒店就可能係自殺啦，可能係他殺啦，因為可能佢嘅病太
辛苦所以要用呢啲咁樣嘅類似人為嘅安樂死咁樣咁係一啲悲劇嚟嘅。但係屬主嘅兒女咧，我哋記得就算我哋可能有重病，都會辛苦，都會有好多嘅可能副作用，好多嘅問題。但係心靈肯定係唔會辛苦嘅，心靈越信主耐係越有嗰份真正嘅平安，真正嘅永恆嘅歸宿嘅嗰個嘅喜樂嘅，好似嗰位100歲嘅老人家咁樣，係好開心地見到大光帶佢進入永恆所以其實我睇得多咧，我好羨慕我話好慚愧，我從來都冇見過呢啲我好羨慕即係弟兄姊妹佢就神為佢開咗呢一個咁樣嘅大光嘅嗰個嘅靈界。但係當然我哋透過經文嘅真理咧，使徒保羅話俾我哋知咧，呢一位嘅神就係嗰個盼望嘅源頭咧，係使到我哋一定可以經歷個途徑咧，原來就係我哋嘅信心。所以我哋基督徒嘅信心係要不斷增長嘅。我哋唔好停留喺一種一知半解，即係算啦，求求其其啦咁，而唔係嘅。我哋嘅信心係要增長，對真理咧有一個嘅認識，以至咧我哋就能夠經驗到聖靈喺我哋裏邊嘅工作。所以呢度聖靈嘅工作咧，唔係行神蹟，唔係講啲古古怪怪嘅方言，而係聖靈嘅能力，讓我哋大有盼望，即係讓我哋咧似乎當時都唔一定係平安嘅。保羅嘅傳道佢面對好多困難嘅面對嘅可能好實在嘅，有啲好極端嘅猶太人咧，一路嚟到去針對佢、追殺佢嘅因為寫完羅馬書之後咧，佢就要上耶路撒冷，一上耶路撒冷咧，就喺安提摩上嚟嘅嗰啲猶太教嘅人咧，就見到保羅，見到佢同埋一個嘅外邦嘅年青人應該特羅菲摩咧，喺耶路撒冷喺聖殿咧聖殿嘅外面啦，咁就嚟到去鼓動嗰啲群眾咧，就捉拿保羅啦。咁所以咧，保羅其實面對嘅即係實際嘅日常生活咧，未必係真係有好大嘅順利嘅所以順利嘅生活唔等於心靈嘅平安啦。有心靈嘅平安咧，唔一定係一帆風順咯，所以係冇抵觸嘅。我哋基督徒有嘅係心靈嘅盼望，盼望帶嚟嘅就係喜樂，係諸般嘅喜樂，係諸般嘅平安。即係話你唔同嘅處境，嗰種平安都會唔同嘅，係令到我哋真係心滿意足嘅。咁所以咧，我好中意保羅呢啲咁樣嘅即係一個小結嘅禱告咯。就係一個祝願咯。對使徒嚟講咧，佢自己就係咁樣嘅心靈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啲要背㗎，各位我哋能夠大有盼望。唔同嘅處境啦，而家都有幾多唔同嘅香港嘅教會弟兄姊妹去咗英國，去咗加拿大溫哥華等等啦。係呢兩個地區比較多啦。但係大家可能喺新嘅環境、新嘅處境咧，都相當困難嘅，甚至乎困難到一個地步咧，連返香港都未必得嘅。整個嘅生活、工作都唔同晒。其實新嘅環境有好多嘅處境都唔係我哋香港嘅信徒能夠明白嘅。所以變咗真係需要更加倚靠神咯。所以13節如果有弟兄姊妹喺海外讀到呢段經文嘅，真係好盼望咧，大家要沉澱落嚟，揾一個咧你自己可以匿埋最好1-2個鐘咧，你自己安靜喺神嘅面前成個人咧浸喺神嘅嗰個盼望同埋愛裏邊，去思想自己嗰個困難，將嗰啲困難咧帶到去神嗰度咁就會俾神嘅愛咧神嘅盼望咧包圍住咁我哋咧就當我哋完結咗咁樣嘅默想咧，保羅就話俾我哋知咧，因為聖靈嘅能力啦，因為我哋嘅信心啦，就大有盼望，而且咧喺嗰個大有盼望裏邊咧。心靈就有喜樂平安啦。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保羅叫我哋去學習係啦。咁跟住咧，我哋由第14節開始睇咯喎。又唔喐嘅嗰個好啦，係啦。開始睇咧就係保羅對自己嘅一個少少嘅分享，就係佢而家咧講咗呢一個大段落14、15章，嚴格嚟講就係一個信息，就係信徒
無論你咩嘅處境、咩傳統、咩文化，都要學習接納啊，對別人欣賞啊，對自己所做嘅堅持啊，就係彼此嘅接納啊，然之後咧喺一個合一嘅裏邊咧，嚟到去一齊嘅去為萬民得到福音，嚟到去效力，大家喺唔同嘅神俾嘅崗位嚟到去盡心，嚟到去竭力。跟住保羅咧喺呢度講一講佢嘅使命啦。保羅嘅宣教使命14章，我哋讀一讀呢一段啦。佢話：弟兄們，我自己也深信你們是滿有良善，羅馬嘅弟兄姊妹啦，充足咗諸般嘅知識喺嗰個理性上邊啦，也能彼此嘅勸誡，亦都能夠有咁樣嘅學習喎，彼此嚟到去勸勉喎，都唔容易喎，年紀越大就越難聽人哋勸誡嘅喎。越難聽，人哋話：喂，你咁樣唔啱喎，咁好難啊，係。但我稍微放膽寫信給你們，好似好委屈咁樣，其實唔係嘅。保羅真係一個好謙卑嘅牧者，呢位嘅使徒係啦。佢話要提醒你哋嘅記性，特別因為咧神俾我嘅恩典使到我能夠成為外邦人嘅僕役。邊個僕役咧？基督耶穌嘅奴隸僕役作神福音嘅祭司。福音嚟講，神嘅福音佢獻上，當然係獻上外邦人啦，嚟到去作為一個祭佢就係祭司係啦，又係祭司，又係一個奴隸叫所獻上冇錯啦，所獻上嘅外邦人因着聖靈成為聖潔，可蒙悅納強調。唔係佢嘅 powerful 唔係佢嘅知書識禮、學問淵博唔係佢能夠識 AI 識任何嘅嘢上至天文下至地理乜都識而係保羅話俾我哋知咧因着聖靈哇真係唔簡單一個牧者能夠咁樣睇自己我所做嘅一切微不足道因為聖靈咋。我先至能夠做到少少嘅嘢，將外邦人咧成為一個馨香屬靈聖潔嘅祭，呈獻俾神，即係話神係收納嘅，即係舊約獻祭啦。我哋如果將來真係睇利未記就同大家一齊去睇啦一定唯一可以蒙神悅納嘅，就係要照神嘅吩咐，要將嗰個祭牲試驗，要洗乾淨，要冇殘疾。跟住咧就要用馨香嘅方法，就係要首先如果你係獻燔祭咧，就要將佢洗乾淨之後咧，要切成一塊一塊，啲內臟要挖出嚟洗乾淨晒，跟住擺翻好晒，跟住咧係獻嘅時候再加上酒馨香嘅祭，即係話嗰啲香氣升上去大家燒烤就知啦聖誕中秋就特別香嘅啦，感受成個 surroundings 咧都係嗰啲燒嘢食嘅香即係嗰啲油香啦但係唔代表係聖經講嘅潔淨嘅喎可能嗰啲豬嗰啲肉有啲係未必係咁新鮮嘅喎但係猶太人就唔係啦，一定係要驗過嘅，祭司係有責任要驗嗰個祭牲係咪乾淨，係咪冇殘疾先至可以獻嘅。獻都仲要洗乾淨喎，獻都仲要咧有講究喎，咁你可以想象得到咧嗰個嘅因着聖靈成為聖潔，可蒙神嘅悅納即係保羅咧唔係求求其其即係做啲馬馬虎虎，而係佢盡心將外邦人咧，無論有所以嗰個唔係量嘅問題咯，係嗰個嘅質嘅問題咯。佢用心向外邦人傳道，無論幾困難，幾多人猶太人對佢嘅嘲笑，對佢嘅侮辱，對佢嘅攻擊，佢清楚自己嗰個位份咯，清楚自己係神嘅使徒咯。而家咧記住係因為神嘅恩典所以你諗下，單幾個嘅形容詞咧，已經讓我哋睇到呢一位謙卑牧養嘅牧者，佢呢個牧養嘅心靈咯，係啦，所以又係嘅，越係成熟嘅牧者咧，就係即係年青嘅時候咧，
哇好大喜功啊！好似出神學院咧，哇18般武藝啊！哇要點樣嚟到去耍啊咁樣嚇？講到咧個個都哇講得好好聽啊咁啊！慢慢佢發現其實唔需要咁樣咯，應該都係真係慢慢學習係神嘅恩典咧，佢能夠站喺講台去做勉勵、去做分享、做教導，係代表神咧去希望能夠透過神嘅道咧去安慰唔同嘅弟兄姊妹，或者嚟到透過神嘅道咧去指正大家唔同嘅人生嘅方向。所以你睇下保羅佢咁樣講自己咧，同呢一班嘅羅馬嘅弟兄姊妹咁講咧，要提醒佢哋咧，佢話我稍微嘅放膽啊，即係話我唔係誇口啊，我即係同你哋去分享我嘅生命，同埋我點解要咁樣做傳道、做使徒咧？就要嚟到去提一提佢哋，寫信俾你哋，係要提醒你哋嘅記性，特別因為咧神俾我嘅恩典做使徒原來保羅其實早就唔需要佢做啦，因為佢不配佢覺得自己咧逼迫神嘅家，曾經咧侮辱褻瀆耶穌基督，係一個侮慢人嘅人即係時時講一啲好難聽嘅尖酸刻薄嘅説話嘅，真係用言語用行動咧去攻擊嗰啲嘅信耶穌嘅人嘅咁所以咧而家係神俾佢嘅恩典所以弟兄姊妹侍奉，如果你一路都唔覺得係恩典嘅崗位咧，咁其實冇可能嘅，因為越侍奉嘅人咧，越感受到嘅只係恩典，俾你能夠配可以站喺度喺唔同嘅崗位咧去服侍。所以越係侍奉，而你越係俾人感覺到你喺度炫耀咧，其實你就根本係用緊你自己嗰種驕傲你自己嗰種自以為是咁係唔會幫到人、祝福到人嘅。真正嘅對侍奉嘅體會咧，就係恩典啊！所以特因神給我嘅恩典咧，使到我能夠成為外邦人嘅僕役，為外邦人作基督耶穌嘅僕役你諗下幾咁謙卑，幾咁嘅對自己嘅恰如其分，唔做唔得。你係奴隸，你冇自由你可以想象邊個人會甘心樂意做話自己係奴隸㗎？最好就快啲釋放，快啲用錢將我贖咗佢啦！點可能你要做自己做奴隸咧？但係甘心樂意做奴隸咁就真係冇得救啦！好似嗰啲我哋細個嘅時候咧，10零歲嘅時候，哇！嗰啲自甘墮落嗰啲，走去做魚蛋妹，走去同嗰啲嘅姑爺仔甘心咧去做妓女咁樣嚟到去揾錢，俾啲姑爺仔去吸毒，自己都仲甘心樂意。呢啲甘心樂意咧就係愚蠢咯。我哋明啦但係咧阿保羅明白恩典明白救恩明白咧點解做使徒佢話佢願意做外邦人嘅奴隸僕役，其實係基督耶穌嘅奴隸僕役，所以為咗外邦人咧，佢甘願成為咗基督耶穌嘅奴隸哇！你諗下幾咁謙卑得嚟，係幾咁尊貴一個身份。所以單係呢句説話咧，對好多年青跟隨保羅嘅年青人咧，譬如提摩太係喺佢身邊啦，後來嘅路加醫生啦，或者係推基古啦，好多呢啲嘅年青人咧，睇到保羅咁樣對自己嘅評價咧，就有好大嘅嗰個感動所以今日我哋需要當然有學問，保羅大有學問啦，希臘文又係好精通啦所以應該兩者唔應該係抵觸嘅，而係嗰個屬靈生命對於主嘅降服咯。因為你降服到成為奴隸咧，就冇得再降服噶啦，因為最低噶啦嘛，冇自由嘅人啊嘛咁所以你諗下保羅就喺當時羅馬世界嘅奴隸制度你諗下係被奴隸制度係幾咁嘅冇自由咧，幾咁冇身份咧，但係保羅願意為主耶穌、為福音甚至乎係為外邦人咧，佢願意冇咗身份
冇咗嗰個自由，冇咗嗰個嘅即係好似尊嚴都冇咗。原先係一個法利賽人，係一個嘅猶太上議會嘅一個嘅議事等等。咁所以呢啲經文係有血有肉，係可歌可泣咯。即係字裏行間好簡單，佢只係講講佢而家嗰個嘅身份啫。咁就已經咧能夠令到真係服侍主嘅弟兄姊妹，包括我哋做傳道啦，都係真係一個好大嘅感動咯。係啦，呢度話俾我哋知，佢而家咧就睇到福音係咁榮耀咧，佢為神咧呢個福音做祭司咯。所以嗱，全部係甘心樂意阿保羅嘅侍奉。所以弟兄姊妹其實我哋查經班咧，如果能夠喺咁多年可以能夠揾到幫到一兩個人甘心樂意一生奉獻俾神，為神而活，為神而嚟到去站喺佢自己嘅崗位咧，咁就係查經班嘅成功啦。因為可以有咁仔細咁樣逐節去分享，去彼此好坦誠嘅交通去交流，就係想激發大家對神呢一位造物主嘅愛，對耶穌嘅效忠咯。所以佢而家一路咁樣形容佢自己，哇！又係奴隸，但係其實唔係喎，佢係一個祭司喎。哇！佢對舊約嗰種明白，祭司係好尊貴㗎，係全個舊約嘅民族最大嗰個嚟㗎啦。等於而家東正教都係㗎，或者而家天主教都係㗎。教皇真係最尊貴㗎嘛，即係你諗下數十億嘅信眾對你嘅景仰，喂，你行出嚟個個就哇即刻突然間聽你講嘢㗎啦。保羅好明白祭司嘅尊貴喎，但係佢而家咧唔係翻去舊約喎，佢睇佢自己係一個傳道人咧，哇！佢原來係將呢啲外邦人嚟到去擺入去福音裏邊。福音先至可以改變外邦人嘅命運、生命，所以我哋大家有冇呢種羨慕傳福音咧？唔得，唔緊要嘅。嗱，其實我傳福音好弱嘅，我唔係好中意傳福音嘅，亦都唔怕、唔敢傳福音嘅。真係唔同嘅。我唔會好刻意，即係直接一見到人就話同人講福音咁。但係呢2年真係喺洪水橋咧，好多機會有時直接就係有無論前線啦，或者策劃啦等等咁就越嚟越感受到咧，原來又唔係咁難嘅喎，咁就可以有呢一種嘅突破喎。咁但係保羅就已經話俾我哋知咧，佢睇自己係奴隸嘅尊貴，因為係基督耶穌嘅奴隸，唔係錢嘅奴隸，唔係罪嘅奴隸，佢係基督耶穌嘅奴隸。所以原來我哋喺主耶穌裏邊咧，慢慢原來我哋自己捆綁自己嘅嗰啲嘅結咧，係不知不覺會解開晒嘅喎。咁所以佢就係基督耶穌嘅奴隸啦。佢就係神嘅福音嘅祭司。祭司獻咩咧？就係獻外邦人咯。咩獻外邦人啊？唔係嚟到去食人肉行嗰啲邪教儀式喎，係將外邦人帶進嗰個福音嘅真理啊！外邦人明白因信稱義所以呢一卷嘅羅馬書係好有系統咁樣講解呢一個嘅因信稱義，萬民可以因信稱義嘅福音啊！所以教初信班嘅弟兄姊妹咧係非常嘅蒙福嘅，因為你經常接觸到一啲未信嘅朋友咧，慢慢帶佢進入認識救恩係好大嘅一個福氣嚟嘅。所以成為一個祭司係好尊貴嘅一個大祭司，全個民族最重要嘅人嚟㗎。咁而家保羅睇自己原來喺神嘅呢個福音裏邊咧，佢係一個祭司獻上嘅，果然真係外邦人啦。因為佢知道自己係外邦人嘅祭司，係神俾佢嘅呢個嘅使徒嘅身份咯。所以佢當然係使徒啦。原來使徒咧都係要將嗰個福音講解明白所以要聽得明咧，其實係唔簡單所以唔同嘅受眾對嗰個福音都有唔同嘅要求嘅。福音係得一個，但係你能夠講解得佢明白，
喺佢嘅處境，佢能夠認同同埋改變佢嘅生命咧，咁呢個就係嗰個祭司嘅責任嚟㗎啦。嗱，呢度話俾我哋知，叫所獻上嘅外邦人咧，因着聖靈成為聖潔，可蒙神嘅悅納啊，所以必須係成為聖潔，蒙神悅納。所以唔好用一啲詭詐手段，唔好用一啲嘅即係取巧嘅辦法，實事求是，信就係信，信係因為耶穌嘅救恩嘅愛，外邦人明白咗得救，所以我哋一定要記住，救恩本身就已經係 powerful 噶啦，救恩本身就已經改變任何一個人噶啦，所以我哋唔需要驚呢啲人好有錢㗎，佢好難信耶穌，好嘲笑耶穌嘅。唔一定嘅，有錢人都有佢哋嗰種嘅生命嘅改變嘅咁所以我哋求主俾我哋能夠透過呢啲咧，更加睇到使徒保羅佢自我嘅評估啦。呢度唔係突然間即係心血來潮啊，突然之間咧即係有一種咁樣嘅即係感懷身世啊咁，唔係啊，佢亦都唔係喺度炫耀自己啊，而係佢好想引導羅馬嘅信徒。嗱，我講完咗嗰個倫理關係嘅合一啦，而家我講一講我自己嗱，因為佢差唔多要寫完呢封信啊嘛，佢就講一講而家我嘅處境，我嘅來歷，因為唔係個個人喺羅馬都識佢噶嘛。收呢封信嘅羅馬嘅信徒咧，可能聽聞呢個保羅啫嘛，未必真係讀過佢嘅書信啊嘛，因為當時好多嘅監獄書信都未寫噶嘛，咁所以咧，阿保羅就開始介紹佢自己咧，介紹自己喺救恩裏邊嘅人生崗位同埋角色，哇，好寶貴神揀佢做使徒佢而家傳道一段時間啦，對自己呢個身份嘅嗰種嘅認受，嗰種嘅熱愛，對福音嘅熱誠，對外邦人嘅嗰個嘅擁抱唔係格格不入你信就信，好似阿約拿咁樣你唔信抵你死咁，就唔係咁咯一個年長嘅牧者咧，嗰個牧養心就係慢慢發現每個人都係咁珍貴，每個嘅靈魂都係咁值得擺心血擺時間咯，係啦，咁所以咧呢度就俾我哋見到咧所以第17節啦。佢話論到神嘅事咧，我在基督耶穌裏邊有可誇，即係論到神要佢做嘅事情，佢就喺主裏邊咧，佢就咧好似誇耀佢自己，話自己係祭司，跟住又話自己係奴隸，到底你係點㗎咁保羅就話俾我哋知咧，其實佢所謂誇耀咧，不過係神要佢做嘅事情咯第18節嗱，呢度就一齊睇啦，18節。除了基督藉我作嘅嗰啲事情咧，我什麼都不敢提。咁即係話，即係暗示保羅有好多屬靈經歷嘅喎，保羅有好多超自然經歷嘅喎。阿保羅嘅手巾仔咧，《使徒行傳》17章話咧，啲人攞佢嘅手巾仔咧，走去翻去咧醫好個病人嘅喎。即係因為我哋認為使徒時代咧。因為聖經未傳備未寫好嗰個嘅正典咧仲未圓滿所以咧神就要透過使徒咧俾一啲嘅神蹟奇事佢哋去傳揚嗰個福音嘅真確，所以仍然係個福音就唔係嗰啲神蹟所以就唔好俾啲神蹟咧影響咗真正嘅重點係神蹟係印證福音嘅大能，福音嘅改變嗰個生命。所以咧，使徒們咧，佢哋能夠行神蹟嘅。彼得真係親身經歷過咧，嗰啲監門會打開嘅自己嗰啲嘅兵丁咧喺佢左右咧，好似突然間咧昏迷咗咁樣嘅咁所以彼得自己係有天使拖住佢行出去監外邊嘅保羅曾經咧
將嗰個猶推古咧喺3樓跌落地下死咗嘅靈魂都離開咗噶啦。阿保羅抱住佢之後咧，發現佢仲有力量咧，神就將嗰個生命帶翻嚟俾阿猶推古喎。你諗下，跟住咧佢就擺低個病人咧，就繼續上3樓繼續講道喎。咁呢個係《使徒行傳》第20章嘅經文嚟嘅。咁你可以想象得到咧，佢話我什麼都不敢提，只提他藉我言語作為。果然啦，用神蹟奇事嘅能力並聖靈嘅能力使到外邦人信服呢啲就係使徒們咧獨有嘅嗰個時代嘅需要，嗰個時代嘅特別嘅原因所以我哋今日都係同樣咧，就算我哋冇嗰個嘅神蹟奇事嘅能力，但係我哋有嘅係聖靈嘅能力，我哋有嘅係對福音嘅嗰個擺上，同埋咧我哋有嘅就係基督要我哋去做咧，我哋就有嗰個權柄去做，有咁嘅能力所以我哋能夠趕鬼，我哋能夠咧，如果神要我哋行神蹟奇事咧，我哋係能夠行神蹟奇事咯。咁所以我哋就應該要喺神嘅裏邊咧，學習保羅喺第18節呢度話咧，我哋要專注神俾我哋嗰個崗位啦，嗰個召命啦，嗰個嘅專一啦，嗰個嘅擺上啦，使到咧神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叫其他人得到幫助益處咁所以咧呢度就係啦，使到最終係使到外邦人順服。所以神蹟唔係俾阿保羅嚟喺度炫耀噶，所以佢哋唔會話好悶咧變個神蹟出嚟啦，咁得嘅係最終係要令到外邦人順服咁所以大家就明白啦。如果神蹟係為神蹟而神蹟咧，咁就錯晒噶啦。為咗講方言而講方言就錯晒噶啦係要使到外邦人能夠順服神嘅福音，順服耶穌基督嘅呢一個嘅偉大嘅十字架救恩所以保羅就好明白所以使徒們佢哋都好明嘅個個行神蹟咧都唔會誇耀嘅，都唔會覺得哇我係比其他使徒咧更加好咁，唔會嘅因為佢哋就係好明白。嗰啲根本係會過去，真正嘅係基督耶穌喺人嘅心靈裏邊嗰個嘅生命改變而帶嚟嘅嗰個嘅順服所以係信而順服，咁樣改變咗之後咧，就會得到咧神嘅嗰個嘅生命同埋救恩咯。所以保羅咧，只不過係一個代理人咯，係啦。今日我哋都一樣咯，我哋都係要。求主俾我哋藉住我哋嘅言語行為咯，藉住我哋能夠依靠聖靈嘅能力咯，藉住我哋咧喺神裏邊嘅嗰個清楚嘅召命啦，所以召命係好緊要嘅，清楚神要你做乜，專注去做，專心去做，用心嘅去讓神喺人嘅生命裏邊得到嗰個嘅建立，跟住19節啦。甚至我從耶路撒冷一路轉到去以利里古，就係馬其頓一帶嘅地方啦。到處傳了基督嘅福音咁保羅咧唔係誇口，佢話佢已經呢一帶地方咧，佢都到處將耶穌基督讓嗰啲人都知道。信唔信就係當然係人哋嗰個嘅責任啦。係咪拒絕？係咪接受？咁但係咧，保羅嘅責任就係代表住主耶穌咧，由耶路撒冷一路去到外邦嘅以利里古到處咧，因為佢係外邦人嘅使徒咧，到處傳咗基督嘅福音將呢一個救人靈魂嘅生命帶到去未信嘅朋友中間第20節保羅又再一次話咧。佢立咗志向咧，不在基督的名被稱過嘅地方傳福音，免得建造在別人的根基上。就如經上所記，未曾聞知他信息的，將要看見；未曾聽過的，將要明白。雖然我哋咁樣睇，大家都會明白，保羅唔係喺度嚟到去特登分庭抗禮玩對立
你向東我就向西啊，因為我同阿彼得唔啱啊，因為咧我好憎阿巴拿巴。我相信肯定唔係咁啦，而係阿保羅咧，佢立咗一個志向，佢就話咧好希望福音能夠去到未得之民、未聽聞嘅，同埋咧佢唔做喺人哋嘅根基上邊，即係話咧佢唔想去做一啲神冇要求佢做，佢嚟到去疊加上去，佢嚟到去食人哋嘅便宜咁樣嘅一種嘅取巧啊！佢亦都唔係特登要標奇立異啊，要揾苦嚟辛啊，唔係咁樣啊！而係保羅都清楚咧，神既然間俾佢有一啲嘅疆界，係阿彼得未必會做到嘅，咁佢就用心去做啦啊！咁所以咁樣叫做不建立在別人嘅根基上咯。就唔係話呢度有間洪恩堂，我就特登喺對面開一間咁，就唔係咁意思咯。即係一定係佢好明白同工們咧、使徒們咧，大家係好和諧嘅，大家有唔同嘅牧區，大家有唔同嘅嗰啲嘅年齡層啦，唔同嘅嗰啲嘅民族啦，但係保羅就好清楚咧，神要佢可能就係佢嘅性格啦，可能係佢嘅恩賜啦，等等啦。俾佢有咁遠去到咁遠去向嗰啲未得嘅外邦人咧嚟到去傳道，所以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學習啦。一個既同唔同嘅牧者有關係、有愛嘅彼此嘅欣賞、彼此嘅協作，但係同時間咧又知道自己有一個嘅託付，有自己嘅工場，有自己嘅疆界啊。咁呢啲咁嘅胸襟咧，真係一個偉大嘅人先至會有咯，就係睇到福音係緊要咯，所以就唔係好似炒埋一碟咁樣，人哋做你係一齊咧一齊做，即係話咧好似跟風咁樣做，就唔係咁樣咯，而係阿保羅咧已經有佢所謂嘅原創性，有佢所謂嘅佢要開闢一啲冇人到嘅地方，記住唔係要同人抗爭去。特登做俾人睇，唔係咁樣咁樣就係鬥氣，咁樣就係小家，咁樣根本就唔係一個牧者嘅情懷啦。應該就係真係有啲地方係必須保羅去嘅所以佢去到《使徒行傳》嘅27章佢要去到君王嘅面前，應該25、26章啦，去到亞基帕王嘅面前咧嚟到去申訴。咁所以你可以想象，本來係一個俾人一路咁樣嚟到去嘲笑排擠嘅呢一位使徒保羅咧，居然間咧神安排佢咧係真係一個囚犯嘅身份啦，但係被君王接見亞基帕王你可以想象好諷刺嘅亞基帕王都要驚阿保羅講嘅嗰個真理即係對永恆冇把握，但係一個嘅囚犯咧。自己對永恆係好有把握，就算我今日斬頭，我都對永恆有把握，因為我就係呢位永生神嘅僕人啊！咁所以阿保羅就呢個志向咧，都係為大家要學習咯。大家有唔同嘅崗位、唔同嘅託付，大家忠於自己嘅託付咯，係啦。我畢業都15年啦，神學院，咁唔同嘅同學開始。真係唔同嘅崗位啦，唔同嘅託付，唔同嘅工場，唔同嘅領域有啲甚至乎咧，而家已經冇再做傳道，做一啲自由嘅工作者等等啦咁唔同嘅大家嘅人生際遇咯。咁但係保羅呢度嘅志向咧，其實都真係時間係會讓我哋浮現呢啲嘅志向啦。我哋要專注喺神託付我哋嘅崗位，去忠於所託咯。係啦，咁就啱啱因為禮拜有同學終於按牧啦，即係已經成好大年紀啦，即係喺教會成30幾年啦，終於係喺教會一路長大，而家終於按牧啦。即係我哋按咗成10年啦，佢而家先至按牧女仔嚟嘅做一啲兒童工作，咁就喺恩泉堂啦咁就佢即係真係神俾有唔同嘅人生嘅託付咯。咁所以呢度話俾我哋知。阿保羅佢咁樣同呢啲嘅羅馬嘅信徒分享咧，好坦誠啊，講佢自己係外邦人嘅一個嘅奴隸，一個嘅祭司，
獻上嘅外邦人，同埋講到佢自己係點樣咧，喺佢傳嘅領域已經傳晒啦。我諗起我哋母堂嘅一位好德高望重，即係已經離開世界返天家好多年㗎啦。喺20年代，即係上個世紀20年代，係華人教會冇人唔識嘅一位好即係德高望重，即係好勁，好多人尊重佢嘅長者啦嚇。咁佢話咧，佢嗰陣時60年代住喺美孚新村啊。佢話咧，佢差唔多70幾80歲，每日攞一大沓單張，已經退休嘅老牧者啦嚇，一位老牧者喺住美孚新村，我都上過佢屋企查經嘅啊。佢話美孚新村我差唔多係咁多座嘅居民，我都派晒單張啊。一位老牧者喎，成80歲啊。翻屋企翻到教會講完道，因為身體都唔好噶啦，佢已經年紀大啊。佢喺教會度攞啲福音單張就去派啊。咁樣喺美孚新村喎，好多座喎，好多人喎。佢話咧，我已經派晒差唔多啊。你可以想象得到，即係呢位咁嘅牧者，即係對永恆嘅嗰個嘅愛，嗰種嘅熱愛，保羅就係咁樣啦。所以呢啲經文其實都係好感動唔同嘅時代嘅牧者啦。阿保羅話到處傳咗福音啊，由耶路撒冷一直去到以利里古啊，即係唔係誇耀啊。保羅真係咁樣同呢啲羅馬嘅信徒咁樣分享啊。因為後邊就係鼓勵佢哋咧一齊要去向萬民嚟到去宣教啊嘛。跟住咧佢就話嗰啲已經有人傳嘅咧，我就唔希望建立喺人哋嘅根基上邊啦咁樣啊。跟住引聖經證明咧原來佢都唔係一個即係好似目空一切。哇！乜咁驕傲嘅保羅你又話傳晒啦，又話咧唔會建立喺其他人嘅根基，即係你唔稀罕㗎，我唔需要有同伴啦，完全唔係咁樣咯。既係有好多嘅同路人，既係有好多嘅跟隨者，既係有好多嘅同佢一齊嘅使徒。佢覺得自己係最不配嘅使徒，因為佢曾經攻擊呢一位嘅主耶穌但係咧。佢想講嘅就係神俾佢嘅嗰啲嘅嗰個福音嘅領域咧，佢要做盡咯。即係未完結咧，佢都唔嚟到去即係離開咯。咁呢啲嘅學習咧，真係對一個牧者係好緊要嘅生命嘅嗰個嘅教導咯。係啦，咁就引嘅聖經就係以賽亞書嘅52章。未曾聽聞嘅可以得到，呢個係阿保羅自己，你可以話就係佢嗰個嘅內心對福音嘅對外邦人嘅愛嘅嗰個態度咯，係啦。咁跟住22節啦，係啦，保羅嘅行程就開始佢講啦。23節呢度22節開始啦。我因為多次被攔阻，總不得到你們那裏去，但如今我在呢一大地方再冇可傳嘅地方，即係上嚟講啦，係啦。而且呢好幾年咧，我切心想望到西班牙去。西班牙可以咁講啦，歐洲最南面啦。當然我哋唔計其他直布羅陀嗰啲，最南面就係西班牙噶啦嘛。因為再落就係邊度？北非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啱嘅喎。整個歐洲佢係由特羅亞開始噶嘛。整個歐洲我哋有冇地圖咧？睇下先，我好似做咗個地圖嘅，係啦，冇錯啦。喺馬其頓、亞西亞、特羅亞過去對面就係嗰個馬其頓啊嘛。跟住就係腓立比帖撒羅尼迦啊嘛。即係北面嘅嗱，嗰個就帖撒羅尼迦咯。地中海北面即係希臘，而家屬於希臘嘅啦。帖撒羅尼迦一個相當靚嘅地中海嘅地方啦。咁就一路落到嚟哥林多都唔係最落，仲要再去南啲。就係西班牙啦，咁所以咧，我可能下一個禮拜俾張再大少少嘅復原嘅歐洲嘅地圖咧，咁就所以點樣奇怪？保羅要去西班牙就係歐洲最南嘅地方啦。咁就其實再南咧，再落就係北非噶啦，非洲噶啦。咁所以保羅話俾我哋知咧，佢就係咁樣，佢話我切心想望去西班牙可以到你們那裏去咧。
盼望從你哋嗰度經過，即係羅馬啦，即係意大利啦，嗰度就應該係三館啦。如果《使徒行傳》嗰度話俾我哋知跟住話盼望從你哋嗰度經過，得見你們，跟住同你哋咧彼此嘅交往，即係彼此分享啦。心裏邊稍微嘅滿足，然後咧蒙你們送行預先講咗呢個行程，預先話咧我希望咧將來有一段時間，我就會直接去到你哋嗰度，同你哋有一啲嘅相交，可能有一啲嘅聚會，有一啲嘅查經，有一啲嘅講道，跟住咧你哋咧就接納，跟住咧羅馬教會就唔係歡送係支持保羅嘅宣教，就係蒙你們嘅送行啦，即係話你哋係認同我而家呢個宣教嘅呢一個嘅行程啦，呢一個嘅神俾佢嘅呢一個事業啦等等，係啦，咁嚟到去咧不過咧而家25節就係講而家啦，就係保羅咧佢而家就要上耶路撒冷啦。留意呢度喎，我都預備埋最後呢2幅嘅 PowerPoint 噶啦，但如今我要到耶路撒冷，呢個就係如今啦。將來就係好希望去羅馬、去意大利然之後咧，同你哋有一段嘅時間嘅分享、交往，講我嘅傳道策略，跟住咧你哋認同，你哋咧有差傳部支持你哋咧就給我送行，即係話公開嘅教會嘅一個嘅支持。譬如我哋今年都期望咧會我哋好少咧，我哋嘅金錢，但係咧都係一個性質上面嘅意義咧，會支持 Set7 啦，會支持阿時斯一家啦，會支持咧阿 Chris 嘅野地牧人啦，咁我哋過埋堂委會咧，我哋就象徵式嘅啫，即係唔會好多錢，但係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教會嘅支持佢哋去成行所以蒙你們嘅送行。所以教會嘅公開嘅接納其實好緊要咯，代表住一個嘅好重要嘅屬靈嘅一個嘅同心咯，一個嘅差遣咯，咁所以保羅話：不過咧，而家我要上耶路撒冷咁我時間咧未必講到咁多啦，因為呢個都有啲嘢要解釋嘅。咁我哋今晚就停喺呢度啦。咁我哋由25節咧，下一次先再講。咁我哋一齊同心禱告，再一次我哋多謝主。我哋透過呢一大段聖經睇到保羅嘅內心，佢對神呢一位盼望嘅神嘅認識、渴慕，同埋能夠成為呢位造物主嘅僕人，一個奴隸，佢願意放低佢嘅人生嘅自由嚟到去為外邦人咁樣嚟到去擺上，要將外邦人帶進神嘅救恩嘅國度。我哋好感謝主，求你幫助。讓我哋咁宣家、紅恩家、嘉恩堂嘅弟兄姊妹，或者其他可能喺其他教會裏邊偶然間上網揾到羅馬書又咁啱揾到我哋呢啲嘅信息嘅時候咧，都成為眾弟兄姊妹神國度裏邊嘅兒女咧嗰個嘅學習、嗰個嘅感動，求主嘅聖靈咧去激勵我哋，好盼望將我哋嘅人生都擺喺主嘅手中。以致我哋能夠蒙主悅納，被主使用，被主差遣喺唔同嘅崗位為主嚟到去盡力。多謝你聽我哋感恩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感恩，多謝大家嘅參加。